嗱，今日呢條片咧，我送份禮物俾我粉絲啊！當然啦，佢未生日，當生日禮物啦。佢好中意玩街霸嘅，所以咧我就幫佢特意訂製咗一個街霸嘅遊戲手掣同嗰啲咩拳咩霸嗰啲冇得比嘅。點解？因為訂做就係最靚嘅。你去買嗰啲咧唔會俾清水三和嘅掣你三和可能有個出咗地步。我定製一個清水嘅，佢中意玩 hitbox 我就整日訂製嘅 hitbox 俾佢。揭開好唔好啊？等大家一齊睇好唔好啊？你估下我送個咩俾佢啊？估下，3、2、1，我又噔喎噔，哇！黃金 hitbox 點解黃金咧？小孩啊嘛，冠軍用嘅手掣一定要金色噶嘛。本身我諗住整個我自己 logo 落去嘅，諗下都唔好送得俾佢一條冠軍嘅嘢，所以我整個冠軍顏色然後啲按鍵呢啲掣要訂翻嚟嘅，呢啲係清水唔係三和點解要訂清水咧？高手都係用清水嘅，一般嘅選手先用三和唔信上網睇下咯。嗱，呢一個咧，我幫佢由設計成日我設計因為佢本身按鍵唔係咁樣我將佢掣調上去嗰啲大個掣加，你唔好睇咁簡單，其實整咗好多嘢，改咗好多次方針整呢個掣仲辛苦過整我自己個掣整呢個掣用咗我十日時間，知唔知10日時間溝通去整唔係去整出嚟嗱，呢個掣咧後邊可以自己自我更換正唔正呢個掣價值不菲貴過你嗰啲拳霸乜撚嘢嘅，但係我希望佢玩仲轉呢個掣可以咩？可以練到高手同我一決高下俾下我個掣你睇下呢個就係我㗎，呢個係我嘅搖桿呢個係搖桿哇一套係咪？幾撚正精神兄弟裝好，祝我嘅粉絲鐵粉朋友之行可以用住呢個手掣盡快上到大師嚟搵我 ，OK？ 點讚點關注花菜，堅持性評論，痛擊黑粉，我哋街霸見，精神。